咁支水啦，超咗咁支啦，打人呢個佢呃我哋個將來，我哋仍然繼續咁樣攞住呢個我哋嘅將來，打人佢係可以犧牲咁就呢個將來完全消失。今日我唔知道呢個係乜嘢政府，佢可以講假話，連個特首都講假話。今日我哋做乜嘢啦？食咗假藥我都假，連跑車都可以假，你咪可以講住先啦。喺9月嗰日，我已經係上咗中大，支持你班學生，因為我知道我哋有呢一班學生，我哋有希望，我哋香港有希望，我哋香港人堅強。點解啊？我哋嘅特首都可以講假話，我哋仲有講假話嘅局長。香港波，佢可以講咁多話，仲有一個喺沙田超級議員選舉嘅時候，佢落選嗰個劉江華，佢可以俾佢做，俾佢屈佢做啊！我仲係記唔上啦，我喺沙田，我住喺沙田有啊，我喺嗰日啊，我喺佢門口啊。喺個醫院門口啊，慶祝啊！佢仲有嘢俾佢幫佢做啊！啊！你話呢個係咩嘢政府啊？我冇氣啦，係咁啦，太多嘢啦，講真係，夠啦。佢係個朋友啊，好有氣勢，講得好好咁樣，係啊。講到我都想喊啦，咁樣好就有冇其他朋友都想分享下，真係，都嚟咗咁多人，好，係啊，即係大家都要將大家內心嘅嘢講出嚟，咁啊多啲人去知道一齊分享下咁。自己申報先嚇，我香港長大嘅，土生土長。啱60歲，咁同我一齊喺香港大嘅咧，我班同學啊，大部分都退咗休，有兒有女。咁我哋乘住香港嗰個發展，80年代80年起飛咧，咁我哋唔能夠話我哋大富大貴，但係我哋憑住嗰個經濟發展咧，我哋都叫做食得飽，咁叫安穩。咁我哋見咗我哋呢班人咧，對學生去爭取呢啲嘢嗰陣時候咧，我哋係有一班朋友，我成日同佢哋傾咧，有一班係保持一個可有可無嘅態度。咁其實今次嘅運動咧，與其叫做一個雨傘運動，唔係咩運動，我可以叫佢做係一個對我哋呢班人一個喚醒運動。我哋喺瞓緊或者扮瞓嗰陣時候，係喚醒咗我哋。當然。呢個一定要感謝我哋個年青人，我哋咧學生，我哋好感謝，係喚醒咗我哋。我哋呢班我啲同學，even 佢喺外國翻嚟都喚醒咗。咁我哋嗰陣時候嘅睇法，或者大家分享下，可能同學生你哋嗰個睇法唔同。咁我哋係唔接受呢個方案係基於兩個原則。第一，佢係侮辱緊個智慧。好似教父話齋 insulting my intelligence 係咩咧？你30年前你嗰個經濟未起飛嗰陣時候，香港好多大人物未有咁多投資喺大陸嗰陣時候，834年中英會談，你為咗穩定香港經濟嚟幫你大陸發展經濟，你就話普選，普選。佢淨係講普選一個字，冇嗰陣時唔係講一人一票第二，我哋好清楚記得或者同我咁上一代嗰啲朋友都記得，佢嗰陣時係好清楚講明，
除咗國防外交之外，其他都係屬於香港事務。嗱，呢兩樣我哋記得好清楚嘅，所以好多大孖沙留低繼續投資。好多我哋呢班當然我哋有啲人申請移民，但係我哋都翻嚟，我哋覺得仲可以留喺香港，因為我哋信呢兩樣嘢。第一，實行普選啊，當然你寫咗07、08年啦，係咪？第二就係除咗國防外交之外，其他都叫香港事務。鄧小平講過，借換之期啫嘛，好似係趙紫陽講嘅，借換之期啫嘛，係咪？但係到今時今日，你04年釋法，話07、08年講咗一次大話，我哋都信你。再等下，好似戴耀廷先生嗰陣時係佢個基本法組委員會，繼續信你。呢啲溫和派學者繼續信你。等到今時今日，你咁嘅方案同我講呢個叫普選，咁係侮辱緊我智慧。我哋嗰班人呢，唔係即係我哋嗰班，唔係講你哋。我哋嗰班人，由於我哋咁嘅年紀，我哋冇要求普選，但係你話係普選，但係你而家用咁嘅叫一人一票叫做普選，係侮辱緊我智慧。呢個係我哋唔受得。但係佢嗰陣時係冇寫過嘅，係咪？第二，我哋唔能夠接受嘅，或者大家同學都係，我哋唔能夠交嗰個朋友，或者就係反口覆舌，係嘛？就係反口覆舌，一而再，再而三反口覆舌。當然我哋都好蠢啦。自從我哋喺香港大，我哋見到旁邊嘅嗰陣時60年代嗰個文革時期見到佢哋鬥爭，都知道佢哋係反口覆舌嘅。但係我覺得經過趙紫陽嗰度，你哋應該冇咁反口覆舌啊！但係我哋呢一代人再一次錯咗，佢真係反口覆舌。呢樣嘢係我哋嗰代人係最唔能夠接受嗰兩樣嘢。咁我哋好感謝學生喚醒咗我哋，就係咩呢？我哋唔只係呢兩樣嘢唔中意，我哋真係要為學生去爭取一個長期一個民主嘅憲制，係咪？因為以後個世紀，以後嘅時代係學生嘅，我哋嗰代人係冇做過乜嘢，係留低乜嘢俾我哋下一代除咗即係揾啲錢，所以你喚醒咗我哋呢一代人，我哋老少少嘅人，我哋係甘心我喺早幾次我都嚟過幾次，我哋咁上人，我哋要企出嚟，當有驅散有暴力嘅時候，我哋企喺前邊。係擋住學生，你要拉嘅拉我哋冇所謂，係咪？學生個機會成本好高㗎，好高㗎。如果佢哋留案底，係唔同以前70年代搞學運。以前70年代搞學運，好似匯豐嗰個鄭海泉，冇問題㗎。搞完學運，大機構仍然會請佢嘅，但係而家係歸晒邊？搞學運嘅人。佢哋會記住你。你喺大機構歸邊嘅機構呢，你哋個機會係好少嘅，所以好尊敬呢班學生。你哋個機會成本係付出好高嘅，比我哋嗰代都好多好多。好嘛？唔想講太多。感謝大家學生，希望同我哋一輩人支持學生。